呢一間我哋都食過㗎啦，呢個叫做新金禧大酒樓。啲出品都唔錯㗎，又唔係貴。羊肉煲98蚊，係又係飲茶喎，點得起喎？應該會唔會有全天茶事咧？因為我哋唔想再點餸，琴晚都食得好飽。97年到依家，係啊，下午茶冇㗎啦，要食呢啲咯，牛腩麵或者飯，呢條蔬菜，咁啊仲有要飲品咁應該住雲吞麵夠晒細。呢一個咧就係早幾日啦，喺河源買嗰啲腸仔嘅，不過真係好似平時我哋食嗰啲香腸，但係佢咧係都幾多肉嘅，肉嘅比例多嘅。喂，呢個咧又係河源買嘅白菜仔啦，呢個肉就唔知喺邊度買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午餐咯，好簡單㗎啫，唔好以為又係大魚大肉啊。不過咧飲食業均衡，有蔬菜啦，亦都有肉啦，有兩條腸仔，因為唔知腸仔裏邊有幾多肉啊，所以咪煮少少飯配一下咁就得㗎啦。下邊仲有好似仲有臘腸啊，係仲有少少臘腸，但係唔記得喺邊度買。各位觀眾，頭髮亂咗添。而今日係星期六，而家晏晝已經係差唔多5點鐘啦。咁我哋咧嚟一個好耐都冇嚟嘅地方，就係沙苑。咁啊嚟呢度行下食下，又睇下有咩新鋪頭開門咯。具體位置呢度咧就叫工業大道北，咁對面咧就叫樂豐廣場。新加坡公司運營啊。附近咧亦都有好多美食，譬如話以前嘅宵夜檔啦，係啊，發現開咗好多店，唔知等陣會見到啲咩新店開張咧。喺國內咧，如果要學車，我哋就嚟呢度報名嘅咯。咁呢個牌子都好出名嘅，起碼佢開咗好耐。靚仔就喺裏邊練緊車咧，45日係一個最快嘅理論時間嚟嘅啫。咁 C 一排咧就係最常用嘅車牌咯。可以揸手動擋嘅 C2 牌咧就係自動擋，不過而家都冇乜人開手動擋㗎啦，我都唔記得咗點樣開㗎啦。係啦，同埋咧總會覺得C1 功能都係一樣㗎啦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咋嚇考嗰陣其實係 C1 係易啲嘅，我覺得只要你掌握到個竅門嘅話，C2 咧其實好似難啲嘅嚇，不過呢啲。係啊，因為考嘅方法比較奇怪嘅，國內考車牌係分咗4科嘅，我哋咁啊一頭一尾咧都係嗰啲理論課啊，聽下講安全啊，一定要遵守規矩啊嗰啲啦，咁啊要考試啊嚇，然之後中間2科咧就喺個車度完成咯，咁有一個就喺封閉場所內完成嘅，咁啊褪入褪出啊嗰啲咁啊。仲有一科就喺條路面完成咯，有其他車嘅咁咯。最快理論上45日可以攞證，不過我見過好難做得到嘅，我考過我知，即係除非你係完全識嘅，完全唔需要學嘅，咁你係可以45日完成到嘅。呢度啲鋪頭變成咁喎，好似係封住啊，而家變成一啲賣衫㗎啦、賣雪糕㗎啦地方咯。呢條路整到咁樣樣喎，睇嚟遲啲會有啲餐廳，肯定啊有得呢啲。大話我都有幾個月未嚟過寶業路，上一次嚟嘅時候仲係炎夏日，我哋好中意嚟呢度買餸。咁咧，因為天氣太熱啊，所以咧少咗過嚟。因為呢度咧嚟呢度咧就開車係冇咁方便嘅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傍晚都會過嚟㗎，咁啊因為多咗外出啊，所以少咗嚟呢啲地方買餸。哇！條路整到咁樣嘅，有冇搞錯啊？路都冇添。喺呢個地方啊，有得停車㗎，即係市政劃位俾錢嗰種㗎，我都停不少㗎。依家咧竟然變成咁咯，
舊屋就冇拆嘅，行人就行出馬路咯。呢個規劃似乎不是太好嘅。好啊，我哋講下啲嘢食先，講下啲餐廳。咁啊，我哋講下啲餐廳先。喺我面前咧有個煲仔飯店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個煲仔飯店係唔錯嘅。哥記整翻個煲仔飯食下，好多的士大佬咧就喺呢度解決佢嘅醫啊肚啊咁嘅咯。呢度附近有好多美食嘅，甚至乎我覺得咧喺呢度附近咧就揀翻啲傳統啲嘅美食咧，仲好過去北京路。北京路就遊客喜歡咯。喺路上咧又見到好多生活氣息啦，譬如話佢哋喺度玩捉棋啦、捉象棋啦、玩啤咁啦。以前咧呢條街咧係好多宵夜檔，我都記得當時仲經常會直播嘅時候咧，晚上曾經嚟過一次嘅。咁後來因為始終城市係要改造、要升級嘅，所以咧就將嗰啲宵夜檔全部拆晒啦。譬如面前呢一棟咁啦，已經拆成咁啦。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佢已經開始拆㗎啦。咁啊，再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有好多餐廳。呢個已經係可能係拆咗啊，翻新咗啦。有鴨仔飯喎，呢個新開嘅。咧喺寶業路呢度啊，有一個食豬紅湯嘅，我哋最中意嗰間，係食過最好嘅。不過因為升級改造冇咗啦，咁啊唔知搬咗去邊啊？聽講話佢會重新揾嗰個地方嘅，但係唔知喺邊。諗唔到啊，煙塵滾喎，整路整到咁喺呢度附近咧，如果要停車咧，停嗰度咯。好麻煩啊！又要打電話。點解我哋唔中意嚟？其實佢唔貴㗎，佢好似5蚊1個鐘嘅啫。但係問題咧，你俾完錢咧，仲要打電話去俾嗰個老細叫佢開閘啊！哎呀，真係得意到咁樣嘅呢個年代。咁所以咧，好多人咧就即係一來真係為咗慳錢啦，二來咧又怕麻煩，所以咧都唔停入去㗎。係啦，好少啊！大家見到我哋喺市區開車，我都唔係好識喺市區開車嘅。嗱，但係呢一樣係黐晒紙啊，係咪？呢個就係發出呢個牛肉乾。唔俾牛肉乾200㗎啦，咁就係啊，200蚊咯。呢度就係啊。深圳仲貴啊！深圳仲貴啊！天聲咁啊冇辦法啦嚇，喺蘇州開到嚟呢度提車添，真係陰公。陣間唔係蘇州，係江蘇省。呢度仲可以揾到好多好傳統嘅鋪頭，翻去遊客區就揾唔到，譬如呢啲餅屋啦，又或者呢啲雲吞麵店啦，都係嘅，好舊式嘅。有時候如果呢啲超市買餸咧、買菜咧都唔貴。我哋今日嚟想買啲水果，呢一間我哋都食過㗎啦。呢個叫做新金禧大酒樓，啲出品都唔錯㗎，又唔係貴。羊肉煲98蚊一例，手撕雞58蚊半隻。至於呢個咧就唔係酒樓，係東川飯局啊，兩餸飯、燒味嗰啲咯，斬料嗰啲咯。呢個又係啦，盛佳超市。呢咧係好抵嘅，不過就通常都係咁嘅嚇，平咧就位少㗎啦，4蚊1個鐘頭。大家幾耐未聽過廣州會有4蚊可以停得到車㗎？但係咧佢真係可以停得到嘅位置咧就不多咯。而且不單如此喎，佢仲要呢度係有得充電啊！即係你啊萬萬都諗唔到啊！係啊，有得充電有得停車，有得充電就有得停車。好難揾到啊！仲要有個人喺度等住喺嗰度。係啦，市區唔好開車係啱㗎啦。又喺度修路中喎，完全行唔過喎。我講之前豬紅湯好好食嘅咧，就係鏡頭正前方呢個位置啊，拆晒啦已經冇咗啦。
連係再前邊嗰個麵包鋪都冇埋啦，成片冇晒啦。但係個豬紅湯真係有啲可惜，其實我哋咧對於寶業路宵夜檔其實冇乜情懷，又冇乜幾檔食過嘅啫。但係咧最有情懷就係呢個豬紅湯啊！冇咗個老細仲好開心啊！冇辦法，咁啊始終因為翻新中啊，所以啊會亂少少咯。希望以後整好之後方便啲啦。咁但係咧一整好之後咧停車又貴，點可能仲會有4蚊嘅停車位咧？雖然停唔到。咧去龍津路咪買包嘅，而家少咗啦。大家睇下，佢哋真係好出名嘅，成日打住龍津路永興食品啊咁樣嚟做招來生意嘅咯。事實上又真係，過咗咁耐我先講，當時我真係都幾黑面啦。有一個人又話點樣唔食得。嗰邊嗰啲佢都傻嘅，我真係咁講，佢傻嘅。人哋喺嗰度買咗咁多年唔食得，買咗幾多年啦？賣咗起碼超過10年啦。我女3歲嗰陣佢開始，之前我唔知啊嚇，已經我開始知道嗰度有包賣啊，有麵賣啊。賣到今日，如果嗰啲包係唔食得嘅，個老細俾人拉打靶打幾次啦。如果有問題係嘛，就仲開得到咁多分店，梗係平靚正先至有市場啊，經營得到咯。我哋廣州人都係咁嘅，好實際嘅。我哋廣州人係其實呢一點咧係似香港人嘅，好實際嘅。最緊要你又平又靚，點解有乜問題咧？喂，你話有質量問題會食壞人嘅，一早啊已經係俾起啲街坊阿姨啊淘汰咗啦，唔好賣得幾十年。10幾年啦，係嘛？時間就係證明啊，亦都證明咗好多嘢嘅。嗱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個海味湯料鋪咁，我仲好記得之前我哋喺度買過5支毛肚，仲有隻貓嘅，咁我冇做啦，係咪？咁嘅時間就證明咗好多嘢㗎啦。豬大腸呢個係好似係新開，我冇乜印象嘅。賣雲吞啊，賣雞啊，全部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。至少我嚟沙縣市場咁耐，就都做咗咁多年。再嚟仲有呢個豆腐坊，佢呢啲熟食咧又係可以出手買嘅。又有嗰啲炆扣肉啊，又或者係豆漿、豆腐花啊，各種都有嘅。我哋都食唔少嘅。買包咧，我哋好少會呢一間嚇，係。咁然之後就喺呢度行入去咧，買水果同埋買菜嘅，又係可以好平嘅。咁另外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就買豬肉啦。面前呢一行咧，全部都係賣豬肉，到傍晚就會有特價嘅咯。我哋而家咧就決定買啲餃子，買咩嘢味道啊？16蚊8一斤，好香喎！韭菜味，老婆咧就話買啲韭菜味嘅餃子攞翻屋企煎，到時影低俾大家睇。既可以攞水煮，又可以煎。因為冇講話個老婆，我都識煎嘅。餃子你就可以繼續往前行。呢度咧就買豬肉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？哦，唔好意思，嗰集冇拍攝嘅係，咁咧就係疫情嗰陣咧，呢度好多古仔嘅。我仲記得嗰日係雙11，咁咧雙11咧對於我哋內地咧就係一個搶購網購節啊，買平價嘢嘅。然之後嗰一年雙11咧，大家嚟去海珠區咧都係搶購。就搶購咩咧？就搶購豬肉。咁咧嚟邊度搶購咧？就嚟沙縣市場搶購。呢一行好好生意。仲有一種新嘅玩法就係呢個支付寶啊！呢個碰一碰就可以。哦，真係得㗎喎！打開真係俾到錢啦。但係你要伸隻手埋去掂一掂，咁啊減咗少少錢咯，但不多。咁講翻先頭嘅話題咧，點解無端端攞呢啲嘢出嚟講咧？大家記住啊，雙11就係封嗰日啦，海珠區。
如果冇記錯嘅話咧，其實大概到呢幾日啦嚇，當年啦嚇，我講就解封㗎啦。咁咧嗰啲水馬就撤走啦，嗰啲鋪頭就開翻啦。咁啊啲老細又可以做翻生意啦。我唔係住喺海珠區，咁啊所以咧其實都感受唔到嗰種氣氛嘅啊。但係後來啊解封咗之後咧，咁啊可以入到嚟海珠區咧，到自己屋企差唔多會封啦。咁啊我都係嚟呢度買餸咯。除咗豬肉以外咧，仲有羊肉都係好搶手嘅，啲老細好好生意嘅，斬。牛肉咧現切牛肉，呢度喺度切緊啦。呢間好似啲生意都越嚟越好喎。隔離呢度啊，哇！直頭賣到要排隊咁厲害咧。有冇牛柏葉嗰啲先？要買牛柏葉啊，專門嚟呢度。太多人啦，後生都嚟呢度買啊，係啊。而家後邊好生意。隔離又係喺度切緊牛肉，即係喺度買咗返屋企打火鍋，因為天氣凍啊，我估係咁嘅原因啦。之前都未有咁火爆呢幾檔，幾間都係賣羊肉啊、牛肉嘅。鏡雪花45蚊，但係就冇乜人咯。咁啊，做生意都係咁啊，好有趣嘅嚇。就係阿外母啊，稱之為聚埋一堆。好生意嗰啲咧就特別好生意，唔好生意嗰咧做乜都冇用。係啊，人氣就係咁嘅咧，銷售技巧係好緊要嘅。咁啊，一來又靠口碑咧，二來又靠服務咧，第三我認為先至係價錢咯。去酒樓尋晚我哋食係幾錢喎？唔記得啦，好貴嘅，係啊。全部咧都係啲檔主嘅叫賣聲啦，因為其實我哋廣州人咧都幾中意食魚嘅，包括我爸爸都好中意蒸魚食，反而我媽就唔係好中意食魚，我就似阿媽嘅。豆腐班20蚊啊？唔係，隔離，哦係喎，20幾啊？加100蚊，呢度係20蚊一斤。8蚊㗎，流大咗。好靚佢嘅。生意啊，啲蝦，你要買蝦，25蚊啊，呢啲啊，後邊都係35、45咋。呢度係賣蝦最多人嘅地方，全部都係蝦，幾平嘅都有，20蚊一斤啊。或者後邊啊，膏蟹啊，爆膏都係20蚊啫，我咪係大閘蟹嚟嘅。22到25之間，我諗咧成個沙縣市場咧最多人應該就係呢個區嘅啫，賣蝦咯，賣各種蝦啦、蟹啦。你去過咁多地方嘅，即係話除非係當地獨有咁，我冇得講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綜合嚟睇咧，廣州物價真係算平㗎。譬如話有啲嘢喺番禺咁啊，平過廣州唔出奇，但係也就緊嗰樣嘅啫，甚至乎更遠嘅地方啦嚇。食鵝咁馬江鵝會唔會台山平啲咧？話唔定，但係咧唔會爭好遠。總體上嚟講咧，廣州啊，因為係大城市啊，所以咧即係佢有一個銷量喺度㗎，即係薄利多銷。咁所以好多嘢咧，佢嘅物價係真係可以好平嘅做到。先頭嗰啲牛肉咁咧，咁啊老細批發翻嚟，佢賣唔晒唔掂噶嘛，咁佢賣平少少冇問題啊！你估會做蝕錢咩？冇可能噶，個老細唔係傻噶嘛，賣唔出就蝕錢啊！買菜，慈菜心已經有4蚊半。蚊西洋菜。佢
佢哋喺度買咩啊？買生蠔，咁鬼多人嘅。成日講，如果買海鮮嗰啲咧，喺越秀區啊，或者叫河北啦嚇，咁樣係珠江市場係比較實惠嘅。但係如果咧講到成個廣州老城區講清楚啊嚇，呢度係比較實惠嘅。咁啊海珠區嚟講咧，好多市民都係嚟呢度買餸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如果你係再遠啲，去到芳村啊、番禺啊，咁可能價格比呢度平都唔出奇，但係去到好遠咯。我哋諗住買啲紅蘿蔔，經過深思熟慮都係唔買咯。點解咧？仲有今日冇開車咯，就係咁簡單。慈菜心4蚊一斤。另外咧喺對面呢幾檔，如果係要買嗰啲鵝啊、馬缸鵝啊、嗰啲炆鵝咧，呢幾檔幾好嘅。呢兩檔都，尤其左邊嗰檔，炭燒馬缸燒鵝，骨都好味，勁啊！嗱，咁佢有特價嘅，49蚊8一斤咯。喺右邊呢一盤先靚啊！如果你喜歡食嘅咧，呢一個馬缸碌鵝，亦都係49蚊8啦嚇。買一件翻去咁樣，好搶手嘅。我老細仲送鵝肝添。所以我哋成日講咧話廣州物價低就係有原因。之前咧我都同大家討論過，用我講係好慳嗰種啦嚇。淨係買食物喺廣州500蚊能唔能夠鬆得到？大家記住啊，呢幾個前提其實係得㗎嚇。一個人，如果兩夫妻好似我哋咁1000蚊，淨係買食物啊！我講清楚先。你唔好大魚大肉，餐花園酒店一日都唔夠啦。其實係得嘅。好似你買啲餅咁樣，你話哎呀唔食得咩？梗唔係啦，2蚊啫嘛，咪可以解決到你嘅早餐啦。咁啊仲有買蒸包咁，佢嗰啲蒸包又係其實唔貴嘅嚇。甚至乎我哋好耐冇去過買粽啦，我哋不如聽日買粽啊，都係圍到2蚊半一隻，咁啊沖杯茶。又係一個早餐嚟㗎啦嘛！你要睇每一個市場嘅。每一個市場係。天河就唔得㗎啦，唔使問啦。可以咯。係啊，咁嗱，你如果真係一日，我講係好慳嗰種啊嚇，30蚊得唔得？唔係唔得㗎。雞蛋咁樣一餅要幾錢咧？就算呢啲薑葱蒜咧，都唔係要使你好多錢。仲有魚腐添，你又試下咁樣講啦。以我哋嘅認知啊，如果廣州都做唔到嘅話咧，我唔敢講全部啊，因為我哋冇去齊所有地方。大多數地方只有我哋去過嘅咧，都比較難做得到。咁有好多人其實收入都不是太高喎，咁係咪？你睇下就河源啊，已經貴過呢度。係啊，河源，你餐食白麵包咩唔得㗎嘛，係嘛？我又俾錢。哇，陳皮好香，生晒。你仲見到阿姨喺度切陳皮。嗱，點解我先係話廣州人可以做得到？其實咧喺大概2000年時候咧，咁啊下江潮嘅，廣州人咧。就係最，我唔敢講最啦嚇，最即係比較之慳識儉啦嚇。窮有窮開心，有錢嘅有錢係快樂，有錢咪食多啲咯。咁啊，但係窮咧一樣係可以好快樂嘅。譬如話嗰陣咧，仲會去白雲山啊，白雲山使好少錢，5蚊買飛一個月咁行上去打下水，好開心嘅嗰啲日子反而。嗰幾年咧，即係好多人，包括我身邊有啲長輩咧，係失業㗎，下崗㗎。咁啊，反而咧，其實冇咁天冧落嚟嗰種感覺咯，天塌啦嘅感覺。即係因為咧，其實有個原因就係佢哋當時咧，其實身邊又冇乜借貸嘅。咁同埋好多時候咧，可能單位都係有住屋俾到嘅。咁佢淨係要解決平時開飯嗰啲錢就得㗎啦。做啲小買賣嘅又有啲仲發咗達添。譬如話老婆經常講嘅，去大地賣牛仔褲，個月賺萬幾蚊嗰啲咧，係真係有好多啲古仔嘅。
反而而家咧呢幾年今一次即係其實經濟係會咁嘅嚇，有好有唔好啊，好正常嘅。呢幾年經濟唔好，可能反而會不明朗啲啦。全部拆晒，以前呢度賣兔仔噶嘛，呢度拆晒啦。差唔多到6點啊，市場火爆起身，好多人咧就搬晒佢啲貨物出嚟大清貨。我哋曾經試過有一次咧，傍晚嚟到啊，咁啊就過咗7點天黑㗎啦，夏天嚟嘅，哇！嗰啲特價貨非常之多。咁啊，因為今日冇開車咁就算啦嚇。一邊咧係賣橙啊，水果，以水果居多。啊，前邊咧就賣豬肉，睇嚟。生意市場都仲係咁火爆啊！最主要點解咧？就係啲物價夠平。咁啊，以前咧做嘢嘅時候咧，有啲大姐啦咁佢哋梗係要懂得過生活㗎啦嚇。如果唔係點支撐起個家庭咧？咁佢哋都教有幾個市場咧喺廣州係好平嘅。佢講咗幾個嘅，我哋都成日去嘅。佢哋係冇講西朗市場，因為太遠啦。咁啊，其中當然亦都包括沙縣市場啦，包括當時嘅萬松縣市場，不過而家已經冇咗啦。咁啊，但係萬松縣市場隔離咧，仲有一個江南東市場都係好熱鬧嘅，即係啲物價係好平。有西華路啦、龍津路啦，咁就係我哋平時去嗰幾個啦。西朗就遠離咗市區少少啦，尤其是當時。咁啊，但係如果真係講好行，就咁多平價市場最好行係西朗啊，不能否認嘅呢一點係。呢度咧就始終個老城區，即使係去到龍津路啊，又或者係西華路啊，其實都係咁上下嘅啫。買啲水柿，好啊。有冇帶這個芝士來？它定好3蚊半一斤特價。我哋買齊嘢啦，保爾路斯嘅街做咩？已經變成咁咯喎！以前呢度行出去都仲有幾檔噶嘛，而家都冇埋啦。嗰個食雞專門店，我哋都仲以為佢會保留翻嘅，都冇埋咯。宵夜檔就冇晒啦。希望呢啲賣菜嘅鋪頭仲保留到啦。如果唔係啲市民咧，生活咧都不易啊。仲會以為呢幾檔都保留翻添，外邊啊全部冇晒啦。佢仲有租約㗎嘛，話拆就拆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菜買完，而家去食晚飯。我哋會去江南西嗰邊，暫定係又一間茶點軒。咁啊，去到睇下有冇位先啦，冇位唔怕，嗰邊都有嘢食嘅。係啊，拆晒啊，全部。我都以為食雞專門店嗰幾間會保留翻啦，一個不留。喺中間呢條路仲可以行出去對面啊嘛，係啊。好耐冇過嚟啦，原來拆咗咁。已經變成咁，遲啲可能又已經起到啲新嘅啦。周圍啲物價啊，仲有一般仲問下，西門點解有冇特價？冇特價。呢度係又係飲茶嘅喎，點得起喎？應該會唔會有全天茶市咧？因為我哋唔想再點餸，琴晚都食得好飽，終於嚟到呢度啦。點解變咗武林廚神嘅？唔係又一間茶點軒嘅咩？我哋太耐冇嚟江南西咧，已經唔認得路，淨係認得對面係廣百新一城咯。要行翻去正門呢度睇下先得，似喺後邊上嘅，但係唔知而家會唔會佢冇做咧已經。唔會啩？對面係嗰個旗咩鬼嘢嗰度啊？執喺度。唔係啩？拆晒？嗱呢度上去係啊個牌我都認得啦，又一間茶點店，冇錯。拆得太多我哋都認唔到，就喺呢度上去3樓又一間茶點店，但我記得以前唔係呢個門口上嘅喎，仲要行樓梯添嚇。行樓梯，電梯喺後面嚟啊。係啊，上到嚟冇位喎。
真係陰公啊！樓梯又爬完啦，上到嚟又會冇位咧，真係冤枉喎！嗰度好似唔係阿姨坐住㗎，2個人，有人霸咗個位㗎啦。啊，揾個2人座都咁困難咧，又會哇搭台都冇啊！真係火爆㗎，所以點解廣州人能夠慳得到錢嘅原因就係咁，即係平嘅餐廳咧係好火爆，冇辦法啦。咁我哋就唔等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度仲咁多客人喺度等緊，而家食飯時間有排等嘅。我哋去食雲吞麵咧，白行樓梯。點解佢會咁火爆咧？就係咁解咧。通常我哋介紹得嗰啲都係平靚正。都唔多人啦。呢啲平價茶樓，所以點解我哋廣州人能夠慳得到錢嘅原因就係咁。人又要使，又要有享受，又要。係啦，你可以平，但係咧就唔可以冇，咁就係啦。麥當勞啊？個咩？對面開麥當勞嚟嘅，上邊對面就有腸粉店咯。咁我就打算咧去食雲吞麵嘅，咁啊過翻去江南西嗰邊咯。咁啊睇下火爆的江南西是怎樣了。喺前邊行過去就係㗎啦，都唔係好遠嘅。又或者食腸粉都得㗎。咁其實咧附近咧都仲有好多餐廳嘅，因為唔想再點餸咁解嘅。對面啦，南江福星海鮮酒家啦，呢度樓上咧都有不少餐廳嘅，但係我哋飲過啦，都係有一間茶點軒最為過癮。啊，武林廚神就應該有位嘅，不過咧就冇咁經濟實惠咯。我哋啲知慳識儉嘅廣州人其實就睇價錢嘅。斜對面如果係朝頭早咧就可以去啊，心點盛宴我哋都好喜歡。不過夜晚就冇得食冇得食點心咯，真係好火爆啊！好多人啊，狗幾乖。自從沙縣市場拆晒嗰啲鋪頭以後咧，市民去揾好嘢食嘅地方就冇咗，所以咧就咁火爆。平時我哋嚟都有實有位。唔係，其實最大嘅原因就係佢真係夠經濟實惠嘅，坐得又舒服，飲啖茶咁。翻嚟江南西睇下煲仔飯，係煲仔飯如果唔人多可以試下，不過人多嘅機會係非常之大嘅。對面又有銀記啦。跟住呢度又有精美茶點啦、心點盛宴啦，可能夜晚都有得飲茶喎。咁下邊係江南新地啦，呢條街好多嘢食嘅，好多好好嘅餐廳嘅。甚至乎我認為，如果為咗本地美食嘅話咧，係好過去北京路。啲路邊裏邊又有啲大排檔啊，又係唔係好貴嘅茶餐廳啊。前邊呢度有烤生蠔啊。呢個係食燒鵝飯㗎，可以啊！呢個係茶餐廳，呢個唔係腸粉嚟嘅喎。係啊，其實都可以㗎，冇問題㗎。咁樣咯，1蚊又有蒸排骨都有添。就係檸檬茶，又或者係下午茶咯。係啊，茶餐廳。或者呢個啦，呢個係潮州菜咯，潮州魚蛋粉咯。前邊仲有個喺廣州都幾火爆、幾受歡迎嘅燒鵝瀨粉啦嚇，豬扒包啊、菠蘿包啊、牛腩粉咁咯，都開咗好多年㗎啦，97年到依家。係啊，下午茶冇㗎啦，要食呢啲咯，牛腩麵或者飯，呢條蔬菜。咁啊，仲有要飲品咁咯，或者小炒套餐幾錢啊？呢個係138一套，又好似又一間茶點添咁喎 ，A 餐加 B 餐加 C 餐。喺度喎。咗啲嘢食，豬手全蛋手麵大隻豬手麵啊，牛腩粉，咁然之後咧淨雲吞係細嘅，嘢食到咗啦，豬手麵、牛腩粉，係啊，大嘅，試少少粉，因為仲有一個淨雲吞嘅。咁至於嗰兩個晚餐攞啲餃子俾佢食咪得啦。
呢間鋪頭開咗好多年㗎啦，我先試下佢夾過嚟嘅少少麵先。哦，好食啊！好食係嘛？哇！咁應該住雲吞麵夠晒細嘅，爽嘅呢試下先。佢呢個係蛋麵嚟嘅。好爽口，爽口蛋就佢冇揀錯，麵比粉好食咁緊要。唔係啊，啲粉好食啊，堪比翻到去松貴路嗰間添啊！啲粉真係好食嘅喎。我認為松貴路嗰間就已經好接近最好嘅，即係唔計嗰啲現場手工做嗰啲嘢，梗係貴啦。啲牛腩都幾靚。先頭我哋討論咗好耐，究竟去邊間食？江南西使乜擔心？係咪？嗰啲牛腩都好，有帶肥嘅，唔係全瘦嘅呢度。試下個豬手，豬手個皮咧，好似好燶嘅，同埋佢唔係話斬到好死大嚿嗰種。有某間店咧名係冇開嘅，因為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豬手嘅，但係我都知邊間店真係唔好開名啊！嗰啲豬手唔係好掂嘅，有陣腥味嘅，呢個咧就唔會嘅，仲有陣豬氣味嘅，呢個係唔會嘅嚇，呢個好啊。可能就係斬得細嚿，所以咧即係炆得夠腍啊，唔會過分追求質感。嚟試埋粒雲吞啦，呢個係鮮肉雲吞嚟嘅。雲吞都好，佢裏邊咧，我哋食嗰啲西關風味嘅雲吞咧，細個食到都係咁嘅。佢裏邊咧係有啲麻油嘅香味嘅，呢個都有嘅。咧佢唔係搞到好碎啊，仲食到有肉嘅質感㗎。呢個都好嘅。海珠區要行入啲橫街窄巷先至有嘢食，同埋咧，如果你行街行到攰，突然間肚餓咧，呢個解決到問題嘅時候咧，係要加少少呢個，令到佢提升層次。不過咧，通常我呢啲咧都唔敢落太多，唔算太辣，接受到。就算翻去西關咧，好似啲店已經得到。荔灣區好多地方都改造過，龍津路有嗰個試坑粉，咁啊即係幾好呢間嚇。價錢其實都係適中㗎啦，呢個價錢。咁啊同埋咧，大家千祈唔好同我先頭講嗰個話題連埋一齊。我講話1000蚊兩個人使咧，係大部分時間喺屋企食啊嚇。唔好你見60幾蚊啊，餐60幾蚊梗係唔會啦。你見唔見到裏邊有啲阿婆阿公阿伯啊？嗱，反而仙樓飲茶嗰度又多啦。嗰啲知慳識儉的廣州人啊，呢啲咧就食個味道啊，其實呢間幾好嘅嚇，所以佢價錢都唔平。咁啊買下啲特價菜啊，咁樣嚟過日子噶嘛。你估餐餐去米芝蓮、奇樂多咁樣食嘅咩？呢啲3蚊份特價菜咁咯。平時咧就開電雞翻工咁啊，充電計住條數，咁樣慳翻嚟嗰啲錢。至於好似面前呢啲咧，唔係唔好啊，亦都不可能係日日食嘅，係咪？好多人排隊，新泰樂、米芝蓮。慳到錢咁咪去下旅行啦！哇，康橋溫泉喂，邊度康橋啊？19啊，幾時去啊2日啊，269啊，3日啊，399啊。仲有3日咁過癮啊！啊，5星白天鵝啊嗱！白天鵝啊嗱，530 2日噶喎。係啊，仲要喂，仲有228蚊嘅豪華早餐，自助早餐。喂，呢個抵喎。係咯。如果我哋要食豪華自助早餐，報呢個團咯嚇。嗱，想嚟住白天鵝，寧願去旅行社報團。係啦。529，我啲阿嬸佢哋嗰啲都去過嘅。真係㗎，佢咪疫情嗰時冇地方去，咪報過呢啲團咯。去白天鵝住1晚咁樣咯。
仲要包埋早餐，嗱，又或者咧，如果你想去美國咧，就可以報團啦，就係呢個價錢咯， 2萬幾26000、28000咁都可以喎， 10日啊， 10日係啊，係咯，美國喎，即係你起碼去睇下先啦嚇。西岸3大名城，仲有 Santa Monica， 或者出國咁啊，澳門往返，呢個係去越南嘅999啫，呢都係坐火車嘅，坐火車去越南啊係？嘛？梗唔係啦，澳門往返坐亞洲航空啊，可能點會啫？唔出奇㗎。樓價方面，哇呢個勁啊嚇，啱好俾阿靚仔遮住咗呢個，大家睇唔睇到？30方至71方，38000一方啊，128萬起，啊，3萬哇！越秀區新房，佢唔係舊樓嚟㗎，個我唔係好明啊，金搖台即係搖台咯，咁鬼貴嘅咩？4萬幾蚊，哇！好貴。嗱，所以咧食就平啊，樓啊貴啊。係啊，只要你唔負債你就係啊，百幾啊，你睇已經算平㗎啦嗰個。寶崗大道，我知邊度啦。如果係孭間樓咁啊，又要弊啦。見到就淨係流下口水，或者流口水都唔夠膽一啦。個樓價負債房貸咁樣你邊度夠膽食啊？係嘛，60蚊都唔捨得啊！你諗住肯定冇位，你都唔使問，你估你都唔使估，有位你就驚啦，有位反而唔係好敢去食啊，因為佢唔知咩原因啊。就係呢個啦，咁啊呢個就係北京路惠福東啊，我哋成日講話滿座一次都食唔到嗰個煲仔飯咧，超勁！啊文記，一間廣州嘅煲仔飯，咪要坐晒出嚟路邊食嘅，應該算已經可能係二等啲位啊。係啊，隔離執晒啦，佢都唔執。係啊，淨係得翻佢。攞埋隔離啲鋪嘅啦，佢個鋪面就好細間嘅。咪都係因為煲仔飯等佢俾人攞。你睇下。肯定冇位嘅呢度。哇，幾火爆，坐到滿嘅。咁啊，仲有就係韓國烤肉啦。呢啲啊，呢啲係後生仔喜歡。又或者呢個係餃子啊，月餃王。咁同埋啦，仲有清貨2蚊咯。咁咧要慳錢咧，就喺呢度執。哎呀，你去吉之島都嫌貴咁，肯定係咁嘅啦。上網買啦。你2蚊雞嘛，慢慢啦，有冇啱你？好過上網買嘅，我覺得咁樣。前邊嗰度係點解咁多人排隊食咩？係咪就係都係韓國菜啊？好似都係雲吞咁犀利。我見到個雲字，我未睇到後邊。知啊，咁多人嘅雲南菜啊，唔係食雲吞麵㗎，火鍋啊，48蚊2份啊，咁啊抵啊！啊，雲南菜市場啊，有啲咩食啊？喂，有牛肝菌喎，係咩？係喎。26蚊咋？下次過嚟食啦。下次過嚟食。仲有包啦，賀酥包，幾好啊！下次過嚟試下。而家就不必啦。啊，仲有呢間大名鼎鼎啊！你知唔知原先賣咩？我唔開估，你估下。哦，呢個係好啦，得啦，一個明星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哇，都做唔掂喎！ 3蚊菠蘿包啊！呢行幾間鋪執咗，20零蚊一個餐啊！好似譬如你好似啱先，我哋如果去飲茶都係大概都係差唔多，咪同先係雲吞麵其實差唔多嘅，使錢。個人咁嘅啫嘛，你飲個茶，咁嗰啲咪爆棚咯。幾火爆啊！貴嗰啲咪執笠啦。冇，有啲有位。老婆喺度講緊江南西冇以前咁火爆。鋪租啦，未必捱得。係啊，我之前仲經常喺度講話夏天咧就喜歡下邊江南新地嘅。而家睇落又唔係喎，不過斜對面都幾旺。喺西華路翻嚟。西華路旺啊！西華路食嗰啲嘢唔貴啊嘛，大家都係睇住個荷包食。西華路就全部都係食嘅。係啦，成死佢。咩都有嚇。喺呢啲巷仔入去裏邊仲有好多嘅，但係我哋咧真係唔係太熟。巷仔裏邊嗰啲先至係好嘅，
有啲日料店啊，據說都做得唔錯。係啊，嗱你隨便一行咁已經揾到，包括喺呢度對面行過去又係巷仔裏邊又係好多美食嘅。大路咧反而咧就遊客感覺多啲啦。感覺咧就咩都有嗰種，樣樣都有。咩貓差咩雲南菜外省菜、辣嘅、唔辣嘅、粵菜嘅、平嘅、貴嘅、小食嘅、點餐嘅，好多都有。江南西俾到我感覺就係咁啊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前邊嗰個富力嗰度仲為火爆啦嚇。咁啊嗰度就唔上去啦，今日又冇咗一間啦。呢個之前係食牛腩粉，係啊，呢個壽司店堅持得到2間啊！呢條路因為夠平啊嘛。我原先就係諗住食呢個。係啊，夠平啊嘛，因為最緊要夠平。呢個係食辣粉嘅，呢個好似就係我哋喺湖南食嗰間。哦，唔係，唔同牌子嘅。喂，仲有呢個咧，就先頭，都冇咗咯喎。我先頭諗住帶個老婆嚟食嗰個。腸粉嘅，唔係食咩韓國啊，冇賣啊！有陣時喺前買喺前邊，之前舊年嘅時候仲爆出裏邊有米奇啊嘛，後尾就叫風波過咗咯。韓國菜人多嗬，雙門洞18號啊，全部都係排隊，所以咧先頭我哋所講話喺市場嗰度咧，阿外母所講嘅做生意聚埋一堆，旺嘅就旺，唔旺嘅咧就又好唔旺，就係咁解嘅。哦，仲喺度。我先頭所講咧就係呢一間腸粉店。到富力海珠城呢度咧就熱鬧翻好多，起碼過馬路係要慢慢排隊先咯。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嚇，個女等緊我哋嘅晚餐。拜拜。我哋行咗入嚟呢個市集，前面嗰個咧嗱，呢個另外一個朋友嚟嘅，但係佢隔離嗰個人咧唔似以前我見開嗰個嘅，我都唔敢過去認佢。我仲記得佢叫咩名啊？但係咧唔敢過去打招呼。呢條街咧就旺咗好多，呢度咧係政府主導嘅，咁啊整靚嗰個呢度啊，呢個都仲未算整得好啊，仲係需要啲時間。咁咧，但係咧整好咗之後咧，呢度咧就可以做成一個夜市嘅咁嘅感覺咯。仲需要啲時間。呢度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應該叫馬涌。咁啊呢邊就係好多大排檔啊。火鍋啊、白切雞啊咁樣咯。我哋成日話咧，廣州嗰啲市政管理咧係比較透明，就係咁解。佢整咧，佢係會話俾你聽，我嗰日問乜嘢事，做到幾時，大家咧就一定要配合下，又或者理解咁嘅。咁咪好咯，係咪先？一個好嘅餐廳都係要排隊嘅，咁樣排法嚟。呢個食咩啊？肥牛小火鍋，鍋底湯料9蚊9，3蚊5蚊7蚊，喂，唔得咁多人排隊啦，仲平過先頭食牛腩粉喎可能。可以喎，3蚊。但係你唔知佢3蚊5蚊7蚊幾大碟咧，但係就真係火爆㗎嚇，又排隊排到咁啊嚇。咁都係食嘅多人。係啊，食嘅有得搏一搏。